605喎。605啊？哦，點解嘅？我唔肯定喎，問問我喎。攞上先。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車頭有餅嚇，係咯，好多人喺度嗌。正常啦。正常但係最慘係我 friend 入邊啊，仲有。你唔記得邊個咩？係啊，藍條就新食飯嘅。有冇計？呢度有打卡喎，份 test 咯。貨櫃碼頭咯。哇！車頭嗰邊搞咩咧？我都唔知搞乜鬼嘢。但係我嘅直覺話俾我聽，如果坐喺車頭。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下一站荔景，乘客可以轉乘東涌線。下一站荔景，乘客會換乘東涌線。Next station Liking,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ung Line. 咦？有人打嚟？邊個啊？咦？做咩啊？荔景咯。哦，你千祈唔好去車頭啊！千祈唔好去，車頭好鬼死多人。好混亂啊！車頭。唔係啊，一直喺度嗌啊，嗌到。唔係啊，車頭好多堂啊有。係咯，太多嗰啲。Please mind the gap. B883，首航係605606。好似我睇下，第4卡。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哇！真係咁快傳啊！陣間去 HRS 你啊？哇！我冇乜喂，錢啊！影到我啊！我掙咗500。你唔去，你唔翻全晚穩陣啊？唔影。我唔怕去 YouTube 同 IG，我怕上電視。我陣間再坐翻去荃灣陣間。我應該我唔拍 HS 有原因，因為我覺得貴咗啲。同埋我都冇食過早餐而家，翻到荃灣再食咯。下一站北安，乘客會換乘屯馬線。Next station Mayfield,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ung Line. 金鐘嗰個廣告應該超級少。但係好可惜，佢唔肯講東涌線嗰邊有方向要同我走咯。呢個廣告應該2018定19年。新啦而家係。站太子，乘客可以轉乘紅線有條徑。係咯。
陣間諗住再入馬場嘅啫，入馬場影車諗住入。係喎，今日都好似有。咩啊？咩啊？今個月逢星期日有啊，下個月都有。哇！你基本上每個星期日都有。可惜係今次咧嗰個冇貼嗰個車，冇貼嗰個，即係嗰個咩做好啲個貼士。可能唔得閒。會逼爆晒啲圖嘅。哇！逼爆晒喎！係咪碌卡四啊？逼爆！邊度嚟錄？得你得逼爆晒啦！你哋見。美孚。係啊，車頭車尾都逼爆晒班長鏡。最好去中間。如果我同麗景咧要喺中間嗰邊影好啲，冇乜人。我要轉一個世紀嘅車站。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 大家應該會喺中環先出站，如果唔係嘅話，我唔使，點解？因為我廿分入站，我啱啱好1個鐘。我都差唔多。我11:53前出站係咪？咁你陣間仲放到翻去啊？哦，喺中環。得。咁藍田咧？藍田咧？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 幫人睇錄嚟測試。
果喺太子度 Q 更加離塞站車。如果係坐山，係咯，攞晒喎。搞乜咧？我想。即係605。第一站深水埗。下一站深水埗。Next station 上水埗。坐山沙。係啊，玩嘢啊，攞晒，好大晒而家。係啊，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哇！搭半先頭中環搭半喎。點解？係啊。唔係我聽人講話搭半好似。聽見條頸頂沿途嗰陣。係啊。下一站會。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左邊嘅車沿途嗰站咧，冇咯。冇車就太子轉車翻去。點解啊？你唔好瞓喺個街嗰度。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你唔去我就翻去話俾你爸爸聽算。 Interchange station. 係咯，影唔到啊！咁就好想講。請小心越反正係呢邊開路。 Please use the common. 不如出個閘先。終於可以影翻呢邊。啊！太好啦，呢個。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哇！黐啦，我又唔明真係。喂，聊天啊！下一站旺角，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往黃道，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旺角，乘客可以換乘觀塘線前往黃道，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 Next station Mong Kok, Interchange Station.
81你行過嚟第4卡路。咩時間出計？做咩時候？冇啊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哇！係啊。下一站油麻地。下一站油麻地。 Next station 油麻地。哦。拜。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有乜鬼啊？想 Stand 我。 back from the doors. 係咯，黐病。係咯，有病啊！喺屋企度。下一站佐敦。下一站佐敦。 Next 喂， station 我哋喎。係啊，係佢嚟㗎，佢嚟㗎。邊個叫啊？哦。聽日出呢條片，聽日出。琴日炒咗條235A添啊條片，炒咗。拜拜拜拜。拜啊！拜拜拜拜。唉，又免費嘅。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誒
但係 H1S 你諗住宣教啊？我諗住淨係去西九嘅。 OK， 聽日就出235M，235M。琴日北葵涌咧個阿伯有個唔知乜嘅人，你喺度推咗我部機靴咗。係啊，炒咗條片啦，跟住冇乜嘢，我最後收錢。好彩唔係我，好彩嗰時好多人上下，我有架車係咩？咩車啊？邊個？琴日呢個3983啊咪 MV。唔緊要，唔咁快退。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 而家轉係咯。我原本279嘅原本係做。喂，佢呢度話原本係279，原本係話，跟住就調咗嚟034。會冇會啊！琴日我唔知點講，KTSB 踎咗好耐。啟德。嗰啲咩？我呢條車全部都係 easy。同埋啟德冇咩特別。冇啊！興話去咗都話一場吉，全部都係冇乜嘢。Please mind the gap. 哦，太好咯！中環邊邊落㗎？唔知啊，睇廣播，聽廣播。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 嚇咁快？使乜咁快啊？着拖鞋喎，乜嘢啊？着拖鞋啊？
以變路啊！乘客可以換乘港島線前往尖係咪有兩個月台喎？或是換因為呢邊嚟㗎。線或機場快線。 Next station Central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Island Line or Kennedy Town, Churchill Line and Airport Express. 邊邊啊？中環哦，呢個係荃灣線嘅尾站。中環，這是荃灣線的終點站。 Central end of the 荃灣 line。多謝乘搭港鐵。謝謝乘搭港鐵。佢 Thank 車 you 頭 for travelling on the MTR.